你睇冇用嘅喎，個用喺你個手度。係，打地垃圾。盤住咁嘅心得㗎啦，你今日飛我隻十字架頭，跟住盤住咁個態度實得，你期望高啊反而。因為改咗好多嘢，就越改就越衰，為咗把聲就改到咁個樣。之前就飛得好地地嘅。聲夠吸引啊！我以為佢嗰隻嘢嚟添嘛，幾錢？好似嘅聲，好似三兄弟嗰隻飛埋。我咪試下睇收唔收碌。個聲似嘅，而家佢做到連把聲都似嘅。嚇！包先，到時係咩色先啦？到時先算啦。今日得分世界喎。喺上好啊，好好。我隻就冇事啦。好啦，影相有張。其實都好穩定啦，OK 啊，都係啊，啲人都唔會係直接踢擺，有佢嗰隻聲啊！真係似啊，真係似啊，似啊，把聲。擺出，佢呢把聲都已經唔知加幾錢。喂，行嗰邊先，行嗰邊先啊！未交錢啊！後啲好喎，嗰邊上面咯。冇風啊，其實你就手㗎咋，其實度都冇風啊，有風好啲少，有少少風，有隻風㗎，有隻風好㗎，風好多㗎，風好多㗎有風。好啲㗎，你真係唔起就唔起㗎啦。係啊，呢邊咧，如果少少微風啊，嗰個風就爭好多㗎，有西南啊嘛，嗰個風爭好遠㗎，嗰個風爭少少㗎。呢個收音機講話西南嚟嘅，我係咯，即刻幾撚醒先咧？我哋啲的士佬即刻就唔好得上。好，慢慢 bend 啊呢個。係啊，好大壓力的。好大壓力啊！好重啊！我曉得好大壓力的。啊？我係做簽單啊。簽單啊！我哋鄉州就老拉定咩啊？頂啊！推上去啊！你條。口變大啊！口變大，所以冇上就夠，即係識不成啊！但咧，呢個隻飛機好過我哋。所以自己飛上嚟。咁但係推上落個力唔夠嘅，所以起就 OK 嘅。但係咧，上到去就慢。跟住啲做雲聲遠啲做雲，喺石頭度之後，佢嗰個佢係密聲，嗱佢聲靚，啲聲靚。有啦，睇咧，好大問題就大隻啊，睇到好大咯。但係開就慢睇都有。哇！呢個真係好機啊！順啲先啦，喂，順啲先收油啊，順啲先啦，攞回咗頭好快啊！好嗰隻快一條先啦！唔好啦，唔好啊，唔好。唔係㗎，開晒。哎嘛，爭左邊。隊啊喂！係啊！哇！石群囂張。冇咗個碌。點解冇咗收油嘅？點解收油唔夠你㗎？呢電。冇咗一個碌啊，就係。都唔知我問。唔係佢冇咗電嘅直頭好似唔夠電啊！ cut 晒咁啊，好似唔夠電啊！冧啊！喂，好似係草地。大咗半車啫喎，草地都死啦！成群鳥都飛出嚟喎，成群鳥。佢冇乜計數啊！佢應該佢計嗰個 A， 跟住個電幾多，跟住大約。冇理由㗎，你都唔夠3分，都唔夠2分鐘。冇啊！佢個百，我可能好大食啊！好大食啊！100幾嘅，100A 㗎，唔係可能頭嗰2轉扯得緊要。係啊，唔係佢入邊試過啦。跟住咧，我喺入邊有試過。啊，試解咗。嗱，佢中車佢都好夠㗎。夠。唔係佢
佢如果玩咗咁耐咧，你一翻嚟腳軟咧，你架機自己知嘅。我哋冇力啊嘛，飛兩個去，你就照去啊嘛，我又唔 band 彎啊。佢飛兩個圈就落㗎啦。佢係靚咪算咯。嗱，你應該知道個機有冇㗎嘛，對內冇你仲 band 彎。拱到呼雞咯，唔係拱到呼雞都冇啦，冇睇住。咪落嚟咯，算咯，靚定係有靚到㗎，嗰下靚落嚟，掟完 band 完個彎，碌啊嘛，開唔到碌，開唔到，想轉嗰個彎，兩隻碌開到啊！但係佢就係氣動碌啊，佢想 band 個彎啊，再收咗開一次嘅應該就係啊，應該開多次碌。如果咁樣，你正話唔喺入邊肥啲肥曬佢嘅。係啦。佢初嗰幾下好勁㗎肥，同埋起嗰下。沙藥唔係沙藥機嘅。沙藥。係。真推牌嗰隻係嘛？唔係，又係嗰個。唔係喎，真係推牌啊！哦，細佬，媽地嘅玩高檔嘢喎，而家開始。唔係佢哋上次試都得話自己，我哋一睇就有嘢。跟住有人嚟收皮啫。喂，掟飛雞啊！睇埋轉先啊，喂！喂，人哋成功喎，使唔使搞埋？屌兩個使唔使搞住喺度？點搞啊？真係好細工出嚟啊！點解搞嚟啊？都驚得DIY 喎，屌！我嘅噴，下面噴火出嚟，所以打一漏火出嚟。買飛立波好慢。算啦，自在。向右起喎，向左喎。佢講乜風差唔多啊。佢夠力話鬼知佢咩起啦。咁啊，呢兩隻，不過唔係有啲風係好啲嘅，有啲風好啲嘅。多台喎，好夠速喎呢隻嘢。即係一邊嗰隻幾好飛啊，上快人好快，上得幾鬼快。有少少風，有少少爭好遠嘅。不過佢就驚呢個係個圍雞板，個圍雞板係唔到喎，唔到。呢個冇震，最多收油啫嗬，唔掂咯。好，慢慢起㗎。起咗，夠 power 啊嘛。掂啦，掂啦。夠 power 啊嘛。今次掂啦，今次穩陣啦，今次。咁快 band，呢個去下線好喎，應該。應該再去遠啲。去遠啲先 band 彎嗬。你唔夠風啊嘛，唔夠浮啊嘛。係咁 OK 咯，夠玩咪得咯，過下手印啫嘛，最主要。哇！渣喎，唔嚟得手啊！拉我啊！佢把聲好似斷，好似窒有咁咯。佢會台灣嘅。哦。台灣真係快，冇所謂啊，穩定㗎啦。哇！我抽到要抽好多喎。我諗下喎，自作業嗰隻。好嘢啊！好嘢啊！好嘢啊！真係。考慮埋佢嗰個出處喎，佢唔係話人哋試過晒出嚟喎。係啊。一般都睇嚟㗎啫呢個。好，我哋頒個成就獎俾佢。唔係啊，嗰個毅力獎啊！毅力獎啊，大佬！毅力獎啊！真係。模型就係要需要呢啲咁嘅精神嘅模型。係啊，仲要試哦。係啊。好多，好多，好多，入定好多啱嘅。上次秒啊，最邊唔定啊。呢隻真係講盤。我睇呢個圖幾好嘅咧。問啲。
好啊！唔怪得佢帶成桶火水嚟啦，咁玩晒佢。幾好啦！今日阿新一接落嚟影晒3隻啦。係喎，今日屌影都好難影啊，太快。你睇好似好慢咁。係啊，個機追唔切，今日機追唔切 ，no pass 可以 ，no pass 就搭落嚟嘅。好，調翻轉頭呢度靚啦，啱啦，靚嗰邊好。冇啊，冇，佢開晒碌啊，唔怕。你有排跑啊！呢條跑道。我覺得幾浮，好浮喎，機都。唔係，差唔多嘅，咪遠啲咯，有。好浮喎，見佢都。轉彎，唔使俾力係嘛？幾靚？哇，靚747咁啊！係啊，好靚啊！喂，大佬，機師嚟㗎呢個，有牌㗎，真機師嚟㗎呢個。係咩？真係有私家牌㗎，識時打㗎咋？啊，呢個。阿細佬啊？係啊，有牌㗎。而家講嘢都大聲少少啦。唔好講。你都有牌啊，肥龍。我呢牌吹水牌，吹水牌。我哋咧講香港政府特色，講個天人無敵。係啊，作為有心無力。唔係嘅，埋位就嚟㗎啦。李嘉誠都話啦，講冇用嘅。係啊，講冇用啦，屌！全世界都知㗎，屌！做啦，快啲，唔好講啊！係啦。好嘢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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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嘢 ，very good。真係機場尾啦 ！A 一標位咧，喂，我哋呢個，嚟，麻麻先啦，麻麻捉住機啦，只有5分鐘。